大家好啊，我係葉師傅，歡迎翻到嚟加密放題。嗱，仲有一個星期咧，就會嚟到我哋嘅農曆新年噶啦。我相信大家都應該辦好晒年貨，買好晒新衫，綁定利是啦，係咪？喺度咧，我今集就想同大家講講12生肖喺正月啊運程，同埋有到乜嘢要注意，有一次過講俾大家聽。嗱，正月咧係農曆新年嘅開端，對於12生肖嘅運程影響咧，以太歲嘅能量為主嘅。屬馬咧就值太歲，嗱，需要謹慎啲啊。其他嘅生肖咧，我喺下邊慢慢同你哋講。正月嘅火氣咧就好旺盛，有利於事業起步。嗱，但係咧今個月嘅情緒要好波動嘅噃，建議大家擺太歲去化解。犯太歲嘅生肖屬馬啦、屬牛、屬兔、屬雞咧，記住喺正月要比較低調啲。嗱，至於屬虎、屬羊、屬狗咧，喺正月咧運勢咧就會比較旺啲嘅。我哋快快脆脆講一講12生肖喺正月。好啦，先講屬鼠，沖太歲嗱，出行咧好易有阻滯噶，所以咧正月咧記得多啲宅喺屋企，唔好去咁多遠行。同埋咧，切記喺正月投資唔好衝動。屬牛嘅害太歲，職場咧有貴人賞識嘅。嗱，正財運咧就會有啲升嘅，但係要注意嗰個脾胃嘅健康啦。去到屬虎，三合太歲，事業如虎添翼啊！正月咧行動力好強嘅，個財運咧亦都會開始虛好噶。屬兔破太歲。嗱，人際關係咧易生摩擦啦，正月記住唔好同人哋爭執，避免同人爭執，有乜一事多多溝通。屬龍嘅正月逢凶化吉啦，嗱，你嘅名望今個月會上升噶啦，正月咧好適合去規劃長線嘅理財嘅。屬蛇啦，嗱，你嘅壓力咧就會變成一啲小病嘅，而且今個月咧你好鬼多霧水感情嘅。仲要記住啊，正月要保持理財投資一定要保守，千祈唔好衝動。好啦，嚟到屬馬啦，屬馬咧正月迎大歲，情緒起伏好大啊！嗱，正月要特別小心有意外，行嗰一班馬線都要小心啲，過紅綠燈記得遵守交通規則，記住仲要預留一啲應急錢以防萬一。好啦，去到屬羊啊，嗱，太陽吉星拱照啊，你如果出門咧去遠行咧求財咧好適宜噶，而且今個月咧你嘅貴人好多，識得利用啲貴人咧，你嘅收入會變得好豐厚嘅。好啦，講到屬猴啦，嗱，正財同埋偏財喺正月都好好嘅，啊，咁可能你打下麻雀都有着落噶。感情咧今個月咧你就有少少拗撬嘅，嗱。咁啊，所以咧記得啊，多啲同伴侶好好溝通，而且咧喺正月咧做乜事都好，見好啊收，唔好擔心啊。去到屬雞，破太歲啊，但係就好輕微嘅啫，唔使擔心。桃花旺咧，但係咧就今個月一定會使大咗嘅，所以要小心啊，兩日為出。另外今個月你想行好運，記住喺屋企多執拾，唔好去年28先洗邋遢啦，知唔知啊？平時都要整潔啊。好啦，屬狗啦，嗱，屬狗咧今個月咧就有5位影響情緒喎，有少少啲官非噶，嗱，官非可能你炒獎牌都係嘅，所以唔使擔心嘅。正財運今個月好鬼強嘅，咁但係如果做生意嘅話，雖然你正財運強，你要小心合約同埋文書上面所有字眼睇得清清楚楚啊！好啦，最後講講屬豬啦，死符咧就少破財。正月咧感情運就幾好嘅，但係會破財啊！今個月都係少破財啦，唔使擔心嘅。如果你想話化解下，你只可以捐下錢都得。咁啊，仲有咧，記住今個月咧小心嗰啲舊病復發啦，扭親屈親啊！之前咁啊，另外有機會嘅。吸收下太陽陽光喺今個月裏邊會有助你嘅運程啊！嗱，好啦，正月嘅12生肖運程咧，我講到嚟呢度啦。下一期咧，我哋將會喺年30，今年係冇年30嘅喎，對唔住，係年29咧，我哋會有
特備節目記得留意今日放題，中意嘅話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，下集再見。